呢部全洗咗，跟住就七七八八噶啦。哦，啊，剪多啲啦，我自己听日食一餐后一餐。我想剪啲俾Henry啊嘛，哦，剪俾佢，系，剪俾隔篱。因为老晒啦。啊？剪咗几多？剪狠佢咯。我有剪，就剪狠佢，咁唔使再剪。你打长到咁冇啊，老噶啦，食唔到呢啲。不过你攞手度咯，叫佢。我会剪得狼啲噶，你记得剪留翻一个牙啊吓，咪冇得出噶啦，起码留翻一六一个牙，两个牙至少。他不是没得标，好像这样一个牙两个牙就行，一个牙就行两个就行，一定要留一个牙，每个出不了他。一回来就。番薯苗，哎呀，什么都没了，慢慢搞了，不知道几天。OK，因為我係咁剁曬一枝，我冇時間剁。你聽日淨係剪嗰啲大葉啊！得啦得啦，即係大葉淨係剪大葉咯。咁你又俾隔離？我而家剪啦，啲大葉你自己再剪嚟。OK OK。唔得咁多，我淨係剪咗嗰條管噶，咪剪到天光未剪完咯。嗯哼。你自己食啊，淨係剪啲葉啊。唔得啦得啦得啦！哇！呢咁嘅節瓜落到嚟呢度啊，人都行唔到啦。OK， 俾埋嗰条节瓜佢啊喂，节瓜定青瓜？得啦，冇所谓啊，冇所谓。Henry，Henry， 哇，成个丛林咁啊！你帮我即刻剪咗佢啊，因为我后日又话要去出去啦嘛，我家姐又唔肯嚟，太远又唔同我整。你攞教剪剪啦喂，攞教剪剪就老曬噶啦，老曬噶啦，你要剪噶啦。冇啊，呢個人嚟啊，乾曬糖。嗰啲樹苗都叢林咁生咯。